搞錯啊！Hello， 大家好，Hello，多謝大家嚟到呢個不赦之罪嘅咩啊？呢個係分享會啦，多謝。咁先簡單介紹下先，係啦，自己介紹下嚟。大家好，我係林善啦，咁我係不赦之罪嘅導演。大家好，我係 Antonio 譚志陽，我係編劇同埋導演，多謝。Hello， 我係歐俊浩 George， 多謝大家。我係新李陳明信，我係呢套戲我係編劇顧問，係啦。原本係呢個 talk 係阿 George 㗎，咁突然間唔知點解變咗我，咁希望大家唔好失望太多啦，失望少少好啦。OK， 咁多謝大家啦。咁今日原來係我琴晚先知原來冇主持嘅，咁無啦啦就即係我啫咁啦。你口才了得。唔好咁講，係都分享下啦咁樣。咁多謝大家支持啦，多謝大家。睇一套戲未㗎？哇！睇晒啦，即係可以劇透㗎咯喎呢度，勁喎！哦，即係最尾片尾有甄子丹同劉德華出場係可以講㗎啦，而家係嘛 ？OK， 咁得啦。OK， 好啦，咁就我哋照傾啦。咁既然大家睇咗，可能不如有啲問題，大家留啲時間俾大家問啦，好嘛？咁不如我哋照傾偈先啦。通常都係咁㗎啦，一開始就係我就係睇呢排啲訪問，佢哋兩個答咗500次到啦。係啦，同樣嘅問題。今次答精簡啲咧，因為大家睇過，應該坐得嘅都應該睇過下啲訪問啦，係嘛？有啲太傳統嗰啲問題，其實都聽過啦，係嘛？點解會有呢個創作嘅機緣？點咁係咪唔好問嗰啲啦？咁問啲勁啲啦，係嘛？係咪問啲勁啲嘅就問啲勁啲嘅就好。網上冇嘅，哇不得了啦。OK， 咁問咩好咧？問好啦，咁你兩個喺現場有冇嗌交啊？就真係勁啲喎呢個，但好勁啊，好爆一嚟就。我哋我諗其實咧，我哋本身 budget 唔多，咁我哋400幾萬啦，我哋就拍咗14日啫。咁所以喺咁即係咁短嘅時間裏邊咧，都幾好彩，我哋冇乜鬧交嘅。冇乜。係。咁我都算好少啦，即係基本上我哋有意見不和嘅時候咧，都係前期，即係譬如寫劇本啊，或者度分場啊。咁去到現場咧，就大家興係咪好緊張？咁有時候我哋掛住招呼秋生啊，同埋即係有人錄嘅，你唔好亂講嘢啦。即係I mean 即係招呼秋生，即係招呼大師兄嘅係咯，同我哋對戲啊，咁已經好匆忙，咁我哋就好少鬧交，你覺得係咪？冇時間鬧交，冇時間。我諗意見不合嘅時候一定有嘅，咁但係唔會用鬧交呢啲咁小學雞嘅方法處理啦。即係冇鬧交嘅，即係黑面有冇啊？黑面你黑啲嘅塊面。我本身係啦，係咯。係咁同埋有時有你喺度調和下個氣氛，即係你通常新年最後就會見我哋傾唔埋咧，就會最後做一個啲係，最後就會做一個裁判咁樣。咦？又唔好講，即係咁啊和解啦，OK， 大家5波啦，50-50啦咁樣。OK， 咁譬如呢個運作咧都講少少啦，即係個 background。咁就成件事係你可唔可以精簡咁樣講一次個緣由啊？呢壇嘢。呢壇嘢最精簡就係咧，新李係我嘅演藝老師嚟嘅，咁佢就當年佢就鼓勵我寫一個長片劇本啦。咁我哋即係我哋開始咗寫呢個不赦之罪呢個畢業功課。咁後來新李就覺得幾有 potential， 就不如將呢個劇本攞出去即係俾電影公司 sell 咁樣啦。咁但係嗰陣咧啱啱就係疫情，咁所以咧其實就比較難開到戲。咁我哋就好慶幸就係咧，當時咧古天樂仲有好多唔同嘅，即係總會啦。古天樂先生。古天樂先生，個小朋友唔識。咁同埋好多唔同嘅即係電影人，就整咗一個叫做總會拍電影嘅呢個計劃。咁就類似係一種劇本比賽。咁我哋就投稿，咁最後咧就即係成為第一屆嘅得獎作品。咁就古生就俾咗即係總會啦，總會就俾咗即係一個 budget，我哋就去拍呢個電影咁樣。係，咁就開始咗呢件事啦咁樣。咁坐得低嘅都係喺成品啊嘛，都係啲讀書人啦。咁可以講少少深入少少嘅嘢啦。譬如係呢個劇本你度嘅時候，你最倚傍嘅嗰個戲劇矛盾係喺邊度咧？嗱，咪文學啲啊呢啲 ，OK。好。我最記得係咧，我講深入少少呢個。我好記得係當年其實新李係咪啱啱入演藝第1年就教？第2年領到啦，你係我教嘅第2屆咯。OK。我18年入去。咁我好記得有一堂咧，佢就教我哋要寫戲劇矛盾，
咩叫戲劇矛盾咧？就係好簡單，即係好好玩嘅，就係咧我哋每人噏一句有矛盾而且有劇情嘅一句句子，咁每人要即刻拋幾十條橋出嚟，即係譬如一個盲嘅人想做畫家。哇！咁你即刻有畫面啦，有矛盾啦。戲劇矛盾啦，知道後邊點發生啦，點都唔知，但係有戲劇啦。好。咁譬如最勁，我覺得香港最勁嗰條橋就係一個警察要做黑社會臥底，因為黑社會臥底要做警察，然後佢哋互相揾對方出嚟。就變咗無間道啦。咁我覺得哇，原來咧一句簡短嘅句子咧可以咁有 drama。咁我就開始諗點樣可以一句講完我嘅故事咧？咁我就有一日其實我係訪問都講過啦，即係我睇一個新聞就係講一個牧師想原諒即係殺死自己嘅仔嘅一個仇人。咁我就我覺得好有 drama，同埋都幾切合我自己嘅成長背景，即係我教會長大。咁我就諗到我就諗到一個畫面啫，就係一個牧師喺浸禮嘅時候，當佢浸嗰個人落水嘅時候咧，佢諗緊佢要唔要浸死佢。咁呢個就係我一開始諗咗第一句説話就喺呢度。咁之後我就跌翻點解佢要咁做咧？會唔會佢哋有仇嘅咧？跟住就開始跌翻落去。我睇佢，因為佢好早就 confirm 咗條橋，我就覺得好 buy 嘅，即係一定有得寫嘅。咁中間咧其實就用咗成年時間9個月啦，係咁出嚟，再去中間都牽涉咗幾款唔同版本嘅 version。即係你諗下，當一條大橋，總之個牧師要原諒一個面對一個曾經強姦咗自己個女嘅年輕人咁你諗下100個可能性咁後邊1萬個可能性，咁其實中間都撞咗好多款可能性。你可唔可以分享下有啲咩可能性你曾經出現過而我哋 ban 咗到最後？我曾經有一個可能性係曾經有一個咧好早期，我諗你都唔記得，係成套戲咧係喺羈留室裏邊。牧師咧俾個警察審問，就審問佢點解你要殺人，跟住佢就開始講翻成個來龍去脈啊，跟住咁以前嗰幾個係激烈啲嘅，即係譬如我會寫牧師呢度不過照講啦，我會寫牧師咧係同如果大家有睇嗰套戲咧，有個即係有個容姑娘呢個角色，有即係佢嘅手下啦，即係而家冇乜啲戲份唔太多嘅，但係拉入咗好多嘢。曾經有一個係咧牧師因為太嬲George 佢發泄唔到，於是咧佢就同一種姑娘有奸情搞埋咗一齊咁樣。係啦，跟住有啲嗰啲都版本都有嘅。係啊，跟住之後喺十字架底下咧，佢哋真係咁樣。係咯，使想像啦。係應該都唔係好出得街嘅啲係啦。咁然後跟住咧越寫越瘋狂，就係譬如阿師母呢個角色咧係有精神病嘅，之前寫佢，即係會喺條街度發癲啊、大叫啊咁樣。咁後來我哋越寫就越覺得，即係越嚟越走向偏鋒啊！係，咁就不如翻可能收得㗎喺第二度，可能係。咁但係就翻上去人多少少嘅，即係如果一個真嘅牧師遇到咁嘅情況會點樣先？一個真嘅師母遇到個女死咗，佢會點樣面對先？咁就人唔記得後來。咁就跟住之後輾轉就我就一完咗啦，我就寫完之後就掟咗去相關嘅電影公司啦，即係我以前嘅合作夥伴係 Jacqueline 廖婉紅啦，就夜流大叔嘅監製啦，咁跟住之後就慢慢用咗一段嘅時間去開發再搞啦，咁就林善嗰陣時就加入啦，我揾林善即係訪問都講過啦，因為佢做過好多拍過2條先浪潮，係啦 I link 咗咪係，拍咗2條先浪潮都係講政治嘅，唔係錯，係講宗教嘅，分咗分心係。講宗教嘅，咁於是我就拉入咗佢哋合作，因為亦都好坦白，因為嗰陣時係第一個，我諗新導演第一件事會諗嘅就係首部劇情片啦。咁嗰陣時佢真係新到啱啱畢業咁啊拎咗個劇本，咁我嗰陣時就已經覺得，喂，你去申請首部劇情片送死嘅，因為佢都用除咗劇本以外，佢都要睇個導演㗎嘛。咁好似真係新得滯，不如拉入嗰一個師兄啦。咁個師兄咁佢拍咗2條先浪潮都幾好睇，有同宗教有關。咁所以就拉咗呢件事啦。好啦，咁你分享下啦，即係我嗰陣時啱揾你，跟住你就拎住呢個望呢個劇本，咁你個感受係點咧？或者你一望第一下，你唔一定要認同噶嘛？有冇啲位你好唔中意，或者你覺得梗係唔係咁啦咁咧？嗰陣你最初揾我就因為嗰陣我拍過嗰條短片叫《私恩》就係你係評審嚟嘅，咁你嗰陣話你同你個短片有啲似，最初 sell 我睇就係呢個原因啦。咁我睇完我都會明白點解你咁講嘅，因為兩個故事唔同，但係都係有啲講緊當一個人發現另一個人係罪人，但係佢又好似喺個教會裏面有啲發展或者有啲
越嚟越啲人覺得佢係一個信徒嘅時候，咁佢點樣面對呢個掙扎咧？咁我第一次睇完嗰陣，我覺得我冇諗過會睇到一個咁嘅劇本嘅，因為我本身以為係即係香港即係會有興趣寫呢樣嘢嘅人，可能得我自己，或者就算即係有都唔會係一個同我差唔多年齡，甚至再細過我嘅人，即係可能我會想像可能係啲年紀大啲嘅人先會對係啦，先會對呢個題材有興趣啦。咁之後，我發現係 Anton 寫嘅喎，因為我本身Anton 有同我一齊喺 APA， 我哋唔係一齊上堂嘅，但係即係我哋有同期喺學校出現過。但係我本身唔知道佢對呢個題材咁有感受，或者唔熟嘅，其實以前唔熟嘅，即係最多知道佢多啲睇戲啦，即係同我冇唔妥嘅嗰陣時，冇唔妥嘅。哦，嗰時係跟住咁你睇完之後發現，佢有興趣寫呢一個題材，咁我好吸引我啦。咁同埋入面其實學你哋頭先話齋嘅戲劇矛盾係好強嘅，因為佢有一樣嘢捉得好緊，就係講個牧師就係，因為牧師個本身嘅天職啦，或者佢個責任就係其實要帶一啲佢認罪或者佢願意去認識呢個宗教嘅人去返教會，或者佢帶佢就係一條正路啊嘛。咁佢其實有一個咁嘅小朋友見翻佢帶佢返教會係好合理嘅，但係同時原來佢就係強姦過佢個女。咁個牧師究竟會點樣做咧？我覺得佢係好有一個追看性，可以令我好快睇晒成個劇本。但係我嗰陣會比較唔中意係佢後面佢講嗰啲瘋狂發展。俾你嗰個版本已經係同阿容姑娘有奸情嗰個版本。同埋係後面好癲嘅。講日文就冇事㗎啦。好啦。咁但係嗰陣我其實個直覺係幾覺得，因為而家拍咗出嚟啦，覺得其實浸禮嗰場係個高潮嚟㗎，應該係個收結嚟嘅。因為之後再搞落去咧，就有啲開始有啲圍兜如兜啦嚇，圍堆齊唔堆齊。咁所以嗰陣，但係因為係報名嘅階段啦，咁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因為我哋仲有時間可以再改再傾。咁所以就好快就應承咗，就同埋我其實嗰陣有啲覺得應該冇可能揾到投資，咁我就應承即係報名啫嘛。即係本住都輸硬㗎啦，求其應承你啦咁樣。又唔係求其咁又唔係幾好，個鬥志唔夠強嚇，記住千祈唔好咁樣嚇。好啦，咁攞住啦。咁於是其實就當然首部劇情片唔中啦。OK，咁之後就大家都冇放棄嘅，我哋拎住呢個古仔，我哋覺得繼續有得 run 落去嘅。咁包括係真係唔係參加啲比賽，而係正式去揾投資者啦。跟住又中間有唔同嘅蹉跎啦。好老實，其實有半秒我諗過，不如我拍鬼咗佢嘅。但係我個人，我覺得我唔能夠用1年時間浸喺呢個世界，我覺得太痛苦啊！留俾啲後生有魄力嗰啲做，我個人開心啲，我唔係好想對住1年。你知我實執㗎啦個劇本，如果俾我拍，執又要拍，跟住又要剪，咪成年都對住呢啲話，好唔快樂嘅人。咁我就唔搞住啦咁樣，咁啊都係佢哋搞啦。咁跟住之後就中間我又冇乜點理你哋嘅，有一段時間係啦，好大力點頭係。咁嗰段時間你哋嗰個分享下啲年輕人嘅迷失啦。咁你兩個對住嗰個劇本點咧？咩心態咧？嗰陣時又唔知幾時先成事，總會拍電影又未遇上。咁我哋又不停咁俾緊一啲可能性你哋㗎嘛？喂，不如去嗰個乜啦，去嗰個乜乜創投啦，去乜乜乜啦咁。但係就會有不停有啲人俾意見你去執一啲劇本㗎嘛。咁你哋嗰陣時咩狀態咧？我都幾打定輸數嘅又真係，因為嗰陣話即係譬如有啲報咗又冇回應啦。咁然後又話不如改下劇本啦，咁我又唔知咩叫改下劇本啊，即係個個都講到好容易，喂改少少啊，跟住又大改嗰啲。因為你硬係覺得咧有啲嘢要改嘅，即係一定唔完美嘅。咁但係你真係落手改嘅時候，你又唔知改咩喎？即係我改呢場，咁係咪代表好咗先？咁我改晒成份，咁越改越唔同，我又唔知自己寫緊咩。咁我有一段時間我都覺得幾迷失嘅。我就同阿林善講話不如我哋咧揾個叻啲嘅編劇，跟住咧我哋 sell 俾佢。咁佢買咗我哋劇本，就算鬼數啦。俾幾皮嘢我哋。咁啊，跟住我就我有諗過。可能你咁樣買，你仲揾錢多過而家。咁我諗嗰陣係覺得，如果冇就冇啦，即係，但係都照改下寫下咁樣。係，咁嗰陣時我分享下編劇啊。編劇理論上劇本係要寫好多稿嘅，好老實。劇本唔係一下寫出嚟，冇人第一稿係好勁嘅，一定係逐稿寫完之後聽下意見啊，或者執翻係由個尾擺翻啲伏線上去啊。你寫完出嚟，因為寫稿其實係一個 testing 嚟㗎，同試拍一次一樣。你成個寫出嚟再睇咧，原來咁樣讀係唔 work 嘅，即係佢證明一啲嘢唔 work。
你要從頭再寫嘅。咁但係去到佢哋嗰個地步咧，就係、嗰個無止境咁寫咧，其實有樣嘢就會變咗審美疲勞。真心係咪啊？都唔自己都唔識 judge 咩叫好同唔好啦。咁同埋聽意見都唔係一件好容易嘅事嚟嘅，因為有啲人嘅意見係善良嘅，咁但係佢嗰個意見未必係真係好真係好好，或者未必啱，或者佢對頭段個意見係啱嘅，但係如果佢用咗佢呢件後邊個尾又唔啱數㗎啦咁樣。咁所以聽意見都係一個技巧嚟嘅啊。咁啊好彩大家都經過呢幾年都好明白啦，開始提煉聽意見呢樣嘢。OK， 好啦，咁跟住就輾轉去到呢個去到總會拍電影嗰個 case 啦咁樣。咁其實就唔係話懟個劇本埋嚟咁簡單嘅，佢哋都要上嚟 present 啊，做晒 PowerPoint 咁樣嘅。咁不如講下啦，總會拍電影，你哋為呢單嘢呢個 presentation 準備咗幾耐啊，或者點樣啊？其實個 presentation 唔係準備得太耐，因為個時間好急嗰陣，即係突然間召喚係啦入圍啊，不如上嚟啦咁樣。係咯，咁嗰陣係剝削咗佢嘅設計師朋友啦，就即刻叫佢幫我砌個 PowerPoint。即係因為個 presentation 始終即係我哋除咗就咁講都要有啲畫面俾評審睇到，咁但係嗰啲嘢我哋自己未必識砌啦，咁即係揾咗個朋友係做設計嘅，就幫我做一啲比較好睇少少嘅 graphic。咁其實嗰個評審個過程，其實除咗簡單介紹我哋背景之外，就係其實評審想聽下我哋點樣講個故事。即係因為即係我哋講得吸唔吸引，即係都係一個即係一個門檻或者一個即係俾佢哋睇到我哋個故事係點嘅一樣嘢咯。咁跟住之後就都係其實因為我哋去總會拍電影之前已經報過首部劇情，同埋亦都有參加過一個叫 HAF Film Lab 嘅一個創投嘅訓練咁樣。試拍咗一段短嘅一場戲啦。咁嗰場戲最後其實喺套正式嘅戲度係冇嘅，即係佢因為最初都可以講少少啦。有場戲係阿牧師去探監，跟住先就撞翻阿樂。跟住就喺嗰個監獄嗰度就同佢傾咗一次偈先，即係阿樂喺一個不知情嘅情況底下，有一個探訪嘅牧師同佢傾咗一次偈。咁我哋曾經試拍過一場咁嘅戲。咁跟住之後我哋過咗總會拍電影之後，其實就好快就知道我哋入圍咗。咁就開始要係好 regularly 咁樣，我同 Anton 就可能約每個禮拜可能見面傾一次個劇本可以點改，跟住可能1個月之後又再見一次監製同埋阿新宇咁。跟住之後就都持續咗呢個時間都過咗2年嘅。年幾2年，唔係中間當然有啲時間可能係大家都擺低咗一排咁樣啦。但係即係由知道入圍到真係正式開拍，其實反覆係2年時間。我抄翻嗰啲相，好似係應該2022年嘅年中2021年年尾係咪？差唔多。2021年年尾見波，應該2021年尾，跟住之後就又 COVID 就23年就開始前期嗰啲即係都見完波話肯俾錢你都搞咗2年先至煲機，因為中間牽涉到演員啊各樣嘢啊，演員當然會有佢嘅睇法啦，咁又中間再傾。好啦，呢個我諗最 juicy 啦，最有趣啦，2位年輕人 ，OK 對住2位大師 ，OK 咁就有阿蘇啦，有阿秋生哥啦咁樣。咁佢哋一定有睇法㗎嘛？咁成件事你哋個溝通係點？嗰 part 我參與唔多㗎，我唯獨我先嚟一嚟嘅啫咁。咁嗰 part 你哋同佢哋見，你哋點樣同佢哋溝通？好啊，好啊，我諗我最初同自己講話因為我哋即係知道要即將拍呢套戲啦，咁然後佢哋都應承咗做啦，我就同自己講話，千祈唔可以驚。即係我諗，如果我哋驚咧，佢就對我哋更加冇信心。咁我同埋劇本係我寫㗎嘛，即係我做咩要驚自己寫出嚟嘅嘢會冇信心咧？咁就算佢捉我都好啦，咁我覺得我要相信係即係大家係為件事好，咁我哋就一齊搞好佢咁樣。咁我有呢個心態之後，其實我覺得係幾愉快嘅合作。咁阿秋生當然係超級即係有要求同埋認真嘅演員。咁佢唔係嗰啲即係專登想挑你機為難你嘅人嚟嘅，佢係嚟圍讀之前咧已經好熟讀個劇本啦，然後已經知道咧邊場要 cut 啊，邊場要改對白啊，咁所有嘢佢都已經諗好晒。咁我哋再傾咯。咁嗰時候，但係我記得第一次都幾 frustrated 嘅，喺圍讀嘅時候咧，即係佢好直㗎嘛個人，咁佢一邊編個劇本啦，哇呢個唔得喎，喂
人講嘅咩呢句？即係唯獨嘅意思應該係我哋計埋時間㗎，係攤套戲嘅時間。好，副導演撳掣，好啦，我哋讀一次啦就。佢哋就讀個三角形，即係啲動作，跟住師母就話啦，咁師母咪讀嗰句對白咯。理論上係應該咁樣運作嘅，即係你中唔中意都應該要讀埋落去嘅。如果唔係我哋點計時間咧？但係頭先個表現就係秋生停咗喺度，點講啊？講唔到喎，咁樣咁我嗰陣咧都一額汗嘅，因為都好多演員啦，同埋監製啊，仲有新宇都喺度，跟住仲有好多人都喺度啦。咁我就嗰陣，哇死啦，點算啊？而家係咪拍唔到啊？咁樣。咁周生就話總之你咁樣改啦。咁佢就同我傾咗一次，大概應該點樣改。咁我就哇嗰個禮拜直頭係成個禮拜冇瞓過覺咁滯。咁就係咁。所以搞到咁瘦。係啊，真係啊。而家肥翻。係啦，唔該晒。咁啊，我諗，但係最後咧，turns out 再改完之後咧，佢滿意嘅。咁我哋就喺 base on 新嗰個就再傾啦。咁我覺得係愉快嘅，同周生嘅合作。林倩咧，你點睇嗰個階段磨合？嗰個其實因為你對阿蘇多啲喎，係咪呢個？我對阿 Josh 多啲。你對 Josh，你執支好醜啦你。咁樣最難嗰兩個喺佢度嘅。因為其實佢頭先講嗰個即係秋生同埋阿蘇玉華佢哋好認真咁樣去改個劇本，或者去討論個劇本點改嘅時候，其實同個正式拍攝開始，其實只係隔咗可能1-2個禮拜時間先，呢一個改先至開始嘅。OK。咁嗰陣其實已經係。我同攝影師即係其實傾嗰啲鏡頭都未真係未傾得晒，咁嗰陣其實好迫切。咁所以同埋因為其實我同靚通已經係經歷過一段時間嘅改劇本，即係其實我諗到嘅，我可能已經好多，佢已經知我諗到嘅係啲咩啦。咁所以到佢最後要面對2大 boss 嘅改動嘅時候，我其實已經冇乜，已經去咗要傾鏡頭，因為佢要落個時間去寫，佢要通宵先改得晒2位大師嘅 comment。跟住之後去到嘢你哋開始係啦，跟住之後去到現場嘅時候，其實因為佢哋都仲再改緊嘅，即係去到因為可能秋生哥到拍之前嗰晚。佢又翻去又諗過啲對白，覺得好似咁樣講好啲，咁樣講好啲。咁去到現場，佢先至會拎出佢嗰個最終嘅拍攝版本。係啦，咁所以佢有時就幫手係去即係幫手偷啲時間啦，即係最後再同佢傾。咁我喺現場可能再同美術攝影去講我哋本身諗住 plan 好嘅拍攝係咁，但可能擺好晒啲鏡頭，大概走咗啲行位之後，佢就嗌 walkie 話就通知我哋話啲嘢又改晒。咁所以到最後個溝通可能落到嚟我已經係收到一個最終嘅劇本，咁我再去就住嗰場戲嘅 staging 或者一啲走位我嘅諗法，再同秋生同埋蘇華去講啦，即係話我諗住呢場戲你哋企邊度，或者諗住點行嘅。咁之後因為其實可能佢哋去到拍攝現場嘅時候，到真係拍嗰個時間其實好短，因為已經佢可能前面已經用咗好多時間。咁樣最後呢個階段就我哋再傾，究竟諗住佢哋點樣走，或者佢可能佢哋對到現場再 feel 一 feel 嗰個氣氛係點樣，跟住先至有一個最終即係拍嗰個版本嘅 version 出現。就咁樣聽，我兜一兜底先。就咁樣聽咧，可能大家會覺得喂咁點啊？即係呢兩個新導演聽住2個大師擺布，咁嗰套戲係咪你㗎？咁啊係咪好容易有 get 到咁嘅錯誤啊？但係即係放我哋創作人，我都新過啦，而家都新嘅其實都係。咁咧就我哋其實好相信演員嘅，因為畢竟就係呈現出嚟嗰個係佢啊嘛。你逼佢做啲佢唔信嘅嘢咧，係一定唔好睇。咁同埋尤其是呢個古仔其實係一個好成熟嘅故事，佢兩個真係好啱嘅。咁如果男女主角佢哋有咁上下嘅歷練，佢哋用做咗咁多年戲，佢哋用佢哋入戲嘅方法，我身為一個師母，我會點咧？我身為一個牧師，我會點咧？佢哋嘅 input 其實係好珍貴嘅，係咪？尤其是係一啲好勁嘅演員。咁所以去到嗰一刻，佢哋會有佢哋嘅睇法，我哋會做導演同編劇調翻轉頭係揾方法攞佢哋最好嘅嘢，跟住之後配合自己諗嘅嘢，再收到最靚。你話譬如擺個機位點解會轉咧？當然啦，我哋如果睇嗰啲電視節目或者訪問嗰啲，咪成日會話呢啲演員好麻煩啊，乜咁樣啦。咁呢啲係好片面嘅睇法。到真係拍嘅時候，其實可能係我哋擺機位係會出於美學。或者我覺得想咁樣嗱，譬如呢個書櫃真係靚啲喎，不如咁樣擺啦咁樣。但係去到個演員落手嗰一下，可能佢真係覺得我身為一個牧師，我個性格應該係中間行過嚟喎，我冇理由擸呢度嘅。
同埋我其實就左右嘅。你舉個例啊，即係我點樣就手啲成件事。咁如果佢會演得就手，佢個情緒會順啲。咁我哋可能就會跟咗佢個情緒多於用美學嗰度。但係因為佢一日未埋個位咧，我哋唔知佢一個演員佢咩為之就手同順暢。咁所以導演同編劇其實唔會係一成不變，度好一個框架，演員入嚟咁咪砌 Lego 啦，變咗係咪先？咁就冇咗嗰種可能性。咁咯，係啦，大約係咁樣。你想補充兩位都？冇錯嘅，我回顧翻少少，其實大部分秋生哥或者阿蘇華，其實俾嘅意見都真係有改到，令到嗰個劇本係好咗。因為有一啲佢哋可能好抗拒，覺得嗰個角色未必會咁做，或者未必會咁講嘅嘢。佢唔係淨係 ban 嘅，佢會有佢嘅建議，覺得其實咁樣係好啲。譬如我哋其實最初，因為我哋好想表達個牧師對於阿樂係除咗佢關心之外，其實好多嘅憎恨喺入面啦。咁我哋本身其實可能傾過有一啲比較激烈啲，佢要做嘅一啲嘢，可能真係好直接搞個僆仔。譬如我哋而家食飯，即係佢同佢食漢堡包嗰場戲，本身有一個設計啦，就係佢唔知行開，跟住之後阿牧師就攞啖痰落佢個汽水嗰度。咁跟住之後，其實秋生就覺得呢個牧師其實大家入場睇之前都知道嗰個前設就係佢好憎阿樂㗎啦。咁反而其實佢係唔係做一啲咁直接嘅嘢去做，但係反而真係對佢好好咁樣，好關心。咁其實大家觀眾反而會更加不安，因為會知道其實佢冇理由對佢咁好喎。其實佢應該係好多嘢撳住，跟住係嗰場戲到最後佢先至好大力突然拍，即係一下拍佢個漢堡包，咁樣令到前面好似冇嘢，到最後先一下，其實嗰個力就更加強烈咯。咁佢好多呢一種嘅意見，其實係令我哋去走翻去一個更加。即係更加表達到我哋想表達嘅嘢，但係嗰個方法其實可能係比我哋本身諗嘅合適嘅。OK，當係咪都有補充啊？呢個合作？係啊，啱啱因為我聽落去咧，好似我哋埋怨咁樣，其實唔係嘅，我覺得咧。係啊，但係我錄影晒啦，冇辦法，收唔到㗎啦。邊個你講到？而家開始錄影翻啦，而家呢段先係真嘅。幫手嘟咗呢個有嘅。唔係因為我真係 enjoy 呢件事嘅，即係我覺得啱啱講嗰啲挑戰咧，其實對我嚟講，我係好興奮嘅。咁以至咧，後來譬如我再接觸一啲譬如拍電視劇啦，我又係做編劇咁樣啦，我又好興咧現場嘅時候，喂，不如同啲演員 jam 啲嘢啊，咁可能有啲演員直頭唔慣添，即係覺得做咩要改對白？我背好晒咯喎。係，但係我而家變咗做即係變咗做我幾 enjoy 其實秋生或者蘇華現場嗰種，譬如 jam 啲嘢啊，咁我係覺得好玩。我覺得其實拍片即係拍電影啦，其實都有一種即係 enjoy 啊、好玩、刺激啊喺裏邊。咁我覺得呢啲都係對我嚟講我幾中意嘅。好。唔係，因為講緊唔習慣，其實阿 George 最初係唔習慣嘅，唔習慣你哋咁樣改法。係佢有啲驚嘅，因為我記得佢最初第一次圍讀咧，佢可能已經諗，佢可能準備好晒啦已經，跟住嚟到係咁改，佢有拉埋我一邊，有問唔係㗎，真嘅，唔係佢話個劇本攞咗獎喎，點解仲要係咁改嘅？即係佢有啲驚。咁我又話翻俾佢知嗰個係其實個創作嘅 process，同埋即係因為大家都想揾一個更好嘅版本，咁我都鼓勵佢。你如果諗到有啲咩係你覺得可能係啱，或者同你嘅經驗嘅睇法，你覺得可以咁樣幫到個角色，你都可以講嘅，即係同埋唔怕錯嘅，即係講晒先。因為佢哋離開咗之後，我同佢要再傾頂邊啲合用㗎嘛。咁樣我記得其實成個拍攝過程，阿 George 係慢慢更加放膽去表達佢自己嘅意見，或者佢知道嗰個節奏或者件事係咁樣嘅時候，佢都會明白多啲，同埋會即係可以對個劇本有多啲 comment。咁我覺得件事咁樣慢慢 run 落去係幫到。因為演出係一件好複雜嘅事嚟嘅，你又唔可以唔做功課嚟，但係你做咗功課嚟，太相信個功課又好容易會框死咗好多嘢。即係譬如做個實驗，冇啱同錯嘅呢啲。譬如我做晒佢做晒功課嚟，諗住點樣嚟今日做個 talk 啦，諗住我飾演一個好臨線嘅導演咁樣我哋，跟住點知我係主持啦，我又度嗰啲嘢嚟喎。咁於是我就喂，你諗住點先，靚仔？好啦，突然間原本咧佢就以為我會咁話，喂點啊靚仔？點知我突然間變咗咁喎？咁佢個反應個演法係已經同佢代嚟嗰個演法要唔同先得啦。如果咪接唔到我嗰個演法啦，係咪啊？或者嚟到今日盞燈原來暗好多嘅喎，咁可能佢個演法要多少少，如果咪大家睇唔到啦。可能係或者哇呢個燈光咁邪惡嘅，我點解我身為一個角色會行入到咁邪惡？我搞到我個 office 咁邪惡嘅咧？唔通我已經潛意識唔想見到光即係之類啊？咁你可能又會修正咗一啲嘢。咁所以演員係一件好神奇亦都好難嘅工作嚟，就係你做好晒所有功課，但係嚟到你係要掉走晒所有功課，但係你又唔可以完全唔做嗰啲功課，係啦。咁所以係即係好似跳舞咁咯。咁跟住導演編劇又應接住嗰啲
嗰啲演員喺現場嘅嘢，我哋又再改又要再執咁樣，咁就成件事係有一定嘅難度，咁但係亦都係電影美好嘅地方，其中一樣係咁樣嚇。咁講下 George 啦，個合作啦，係啦，咁佢其實算新嘅，應該係拍我哋不赦之罪之前就係拍咗那年盛夏，係 sorry 係啦，咁就佢嘅準備功夫或者佢現場或者同你哋溝通係點？我記得拍之前其中一個好重要嘅溝通就係有個下晝我全日同佢傾，即係佢究竟對個劇本有咩睇法，或者佢有冇成長嘅經驗見過類似嘅人啊，或者佢以前拍嘅戲嘅經驗係點？因為嗰陣我其實本身唔識佢嘅，係真係不赦之罪先識。咁我唔知佢會唔會想我俾一啲 reference 去睇，因為有啲演員可能覺得呢啲冇幫助，因為唔想模仿其他。但係咁佢因為佢之前拍劇，其實嗰個經驗，嗰位導演都有俾一啲佢想拍嘅 style 嘅風格嘅嘢去睇。咁阿 George 自己覺得呢樣嘢係幫到佢進入。咁我嗰陣又將一啲可能即係我同攝影師美術傾嘅時候，我想嘅得到嘅一啲參考嗰啲電影我有俾佢睇嘅。咁其中一部戲就係叫 First Reform， 就係香港好似叫牧師最後的誘惑或者因罪之名，都係一個講一個牧師佢遇到一啲都係信仰上嘅挑戰啦。咁佢慢慢個內心其實可能走向咗極端，但係佢又好似用一個宗教上面嘅理由去說服自己咁樣做係正確嘅。咁嗰個戲嘅一個氣氛或者一啲感覺，其實我覺得係同我哋呢個戲係即係幫到我哋得到一啲啟發咯喺入面。咁我又俾阿 George 去睇，咁跟住同埋佢角色上面可能一啲 input 就係因為阿樂個角色可能本身其實好似唔係畫畫呢一個設定嘅，跟住好似係阿 George 講出一啲過往嘅興趣啊，即係一啲佢觀察過一啲比較孤獨嘅人係會中意做啲咩啊，咁佢又提出唔同嘅 options， 跟住之後我哋又再喺佢列舉嘅 options 上面去揾咯。跟住同埋佢有一場戲咧，而家係佢自己喺個教堂裏面玩足球機，跟住之後就係阿牧師發現佢做咩自己喺度玩足球機咁奇怪，因為足球機係兩個人玩噶嘛。咁我記得呢個真係阿 George 俾我哋嘅一個 idea 嚟，因為本身劇本都冇嘅，就係我同佢傾嗰陣就係好似佢講翻以前學校有啲咩人係佢好孤僻，佢會做啲咩咧？咁佢一個印象好深刻嘅經驗就係有個同學，佢係會自己喺學校自己同自己玩足球機。咁我覺得呢個我哋都冇諗過呢個細節喎。跟住我再同梁通傾，跟住佢先至再喺個劇本裡面去得到啟發咁樣。呢場戲就係佢喺度玩，跟住有牧師發現咗。個足球機唔係本身喺間房度㗎？本身唔係嘅，即係專登搬過去嘅。係啦。又話冇錢拍幾套戲，好貴㗎喎！你搬部咁嘅機嚟，為咗嗰下。係咁同呢個副導演組同埋呢個爭取咁樣係美術組道歉啊，即係好重要。咁講，大家好合作嘅，係啦。OK， 好，咁講下 Sheena 啦，陳書欣啦，我諗大家如果有呢2年有睇開電影都知 Up and Coming 嘅一個好嘅女孩子啦咁。點解諗到佢啊？同埋個合作係點啊？講下啦。嗰陣係其實佢嗰陣未有任何嘢出咗嚟嘅，即係譬如佢而家嗰啲填詞 L 啊，或者寄春天啊，要一整個春天。係啊，嗰啲全部都未有啊，所以我哋真係 cast 翻嚟。咁嗰陣我記得我哋 cast 咗唔同嘅女仔啦，唯獨係咧佢係最令我哋印象深刻嘅。佢有一種氣質咧係即係你好多嘢諗嘅感覺，然後你捉摸唔到佢，咁係幾似晴晴嘅，即係嗰個戲裏邊阿牧師個女嘅特質。因為戲裏邊晴晴一開始就已經死咗啦，咁佢只係喺唔同人嘅回憶同埋想像裏邊啦。咁佢係一個幾多面，即係究竟佢諗緊啲咩咧？我哋唔知嘅。咁我覺得阿 Sheena 有呢種氣質，咁我哋就揀咗佢。Sheena 其實好早喺我哋行內都有人留意㗎啦，因為其實佢咧拍好多學生畢業作品嘅。咁我喺演藝教嘛，咁佢就喺嗰度讀。其實我哋呢一代嗰啲僆仔都拍唔少 Sheena 㗎。我成日睇畢業作，又係你啊，又係你咁。佢好在係靚得嚟，係有種硬朗嗰種感覺。你覺得性格係好有性格，即係有啲廖子妤嘅感覺。我想講後生廖子妤都後生嘅，係。咁另一款廖子妤嘅感覺咁樣咯。冇俾佢聽到呢個真係嬲啊！呢個係啦嚇錄低咗，哎呀〜上網係啊，咁咯，咁所以佢係我即係幾好用嘅呢個演員，坦白講，即係我哋會中意用啲咩演員咧，就係咩都唔使做，我擺個鏡頭埋去，你已經覺得呢個人有故事嘅，
呢個人有啲嘢嘅嚇，咁即係所以唔開名地講，其實有啲太靚仔或者太靚女其實好難用嘅，一望落去冇故事喎，好似我要加3句對白俾個 character 嚟喎，咁但係有啲樣一望就係你啦，有啲嘢，即係林雪做個警察，你唔使俾對白佢咁樣一望，一定有啲嘢㗎啦呢個人係咪？好好用㗎呢啲演員，好有 texture， 我哋就係話好有 texture 係咪？即係 Sheena 就係呢種啦，即係唔係話 Sheena 係林雪嚇，係啦，即係嗰種 texture 咯，好用。因為即係其實呢幾個演員都好用，因為佢哋都係擺個鏡頭就係有嘢嗰種啦。OK， 好啦，有冇特別嘢想問啊？我係咪要預時間㗎？我哋2點半完啊嘛，2點完啊，2點半。2點要完啊？哦，好啊，問答環節啦，好。要去借2點要走啦，去借票啊？聽聞係。哦，真係忙啦。好，邊位先？呢位係。好。唔該你。就係我發覺裏面咧，電影裏面有一個好大嘅一個對比咧，就係咧佢牧師咧，佢自己本身應該係最有應該係要寬恕罪人嘅，但係佢就做唔到咯。反而師母咧，佢自己本身係一個離教者啦，佢係離開咗基督教，但係佢最後係最有 potential。雖然佢話自己做唔到，最有 potential 係原諒師母，原諒呢個阿 George 咁樣。咁想問下咧，其實係咪想講？因為其實我諗到嘅就係話，究竟係咪身為基督徒呢個身份，同埋唔係基督徒呢個身份，其實唔係最重要嘅。最重要嘅就係你究竟係咪做到耶穌所講嘅嘢咧嘅教誨咧？唔該晒。好神學喎呢個問題。好有深度㗎嘛啲觀眾。我答神學問題之前咧，最原先編劇諗法就係咧，一定係諗咗個 drama 先嘅。咁當然係一個哇，即係最睇落去最善良嘅人，原來可以行到呢個步，或者睇落去最憎阿 George 嗰人，竟然最後會走上另一個極端，就係佢救咗佢一命。咁我諗呢個係首先係個 drama 吸引到我啦。咁其次就係我都覺得係嗰種你講得啱啊，其實唔關係咪基督徒事。我諗每個人即係每個人嘅信仰都係唔同嘅。咁有啲人即使係信基督教，但係原來咧真正有叫做嘅挑戰嘅時候咧，佢面對唔到喎。咁有啲人咧，其實咧佢話佢離開咗呢個基督教啦，原來仲有愛喺裏邊嘅。咁我諗呢個係都係我諗人性嘅嗰樣嘢。好，仲有冇問題？好有。講咗少少嘢先。歡迎大家影相與拍片，同埋跟住，但係之後咧幫我哋狂貼啲 IG 啊、Facebook 啊嗰啲宣傳啊。最緊要呢張呢個 backdrop 係啦，呢幾個有冇人認得㗎？你呢個得㗎啦 ，OK。每日貼一次得㗎啦嚇 ，OK。一個 event 但係幫我貼一個禮拜，唔該晒大家嚇。同埋有啲朋友拎嗰啲書嚟咧，就話好矛嘅呢件事係因為我都知大家嚟嘅成品聽 talk 咧係應該要買嘢嘅，咁好想買嘢嘅，但係不寫之罪係冇嘢俾你買嘅，你去買飛嘅。咁所以我突然間就話，不如拎我啲書出嚟啦。咁於是咧，借啲啊高登先唔好嬲住。呢個咧我出咗本短篇劇本集啦，呢個咧有一本，跟住另外咧出咗本咧志向香港電影長大的我們係有新嘅增訂版加幾篇文嘅係啦，有興趣一陣間可以買嘅係啦，賣完廣告啦得啦。我見橫掂都係唔好咁齋啦嚇 ，OK， 唔介意啊嘛兩位導演。我睇過新你啲書係好嘅，你嗰陣讀書嘅時候俾我睇你啲書。係咩？係啊！我厭悶到咁啊，要逼學生睇我啲書。唔係啊，好好啊！臨畢業之前咧，你話喺個書櫃度揀本書拎走啦咁樣。係咩？係。而家我冇咁對佢咧。哎呀，真係對我好。哎呀，多謝你啊！好，你所謂呢位朋友。三位導演好啦。咁首先好讚賞你哋喺咁年輕嘅情況底下，你揀咗一個好難度高嘅一個劇本，仲可以喺一個限米煮限飯嘅情況底下，交出咗一部好嘅作品出嚟。咁呢個係第一嘅。但我想問一個問題就係，既然係一個第一部嘅作品，點解會揀一個咁高難度嘅劇本？因為呢一個故事嚟講，其實佢可以牽涉嘅元素、牽涉嘅內容，佢可以批判、可以思考、可以反思、可以討論嘅嘢係非常多。咁而喺一個連9本戲嘅時間都不足夠嘅情況底下，點解都咁藝高人膽大咧？即係好想知呢樣嘢。呢題我幫你答。嚟。冇得揀㗎。佢而家唔係好想識你兩個。你哋有咩古仔啊？揀個古仔嚟俾你哋拍啦。咁於是講，我第一次做導演，揀個唔好咁藝高人膽大先，揀個容易啲先。而家冇啊嘛。而家係佢哋靠呢個古仔嚟成為咗第一次做導演，因為嗰個 campaign 就係睇中咗呢個古仔，所以就突然間騎虎難下啦，400幾萬14日就要拍到呢套係，其實真心好叻仔，兩條友仔俾掌聲，呢兩條友仔真係好叻，14日400幾萬拍到呢套戲，
係好勁，仲要咁多難關，因為有宗教，你又要借一啲好難嘅景，其實學校景都好難借㗎。而到最後我後尾先點解你哋借到呢個景咩景嘅？跟住佢先話俾我聽係你嘅母校嚟，跟住我話點解咁啱嘅？跟住佢就話碌咗你嘅人情卡。我係咩？幾時發生㗎？跟住佢話你講嘅嗰時你話應承嘅係咩？我完全唔記得咗我應承咗呢件事。我而家唔敢返我母校，係啦，即係冇人冇即係你諗下啦，你係中學校長，我俾個咁嘅劇本你肯唔肯借嚟拍？嗱有難度啊，係咪？有一定難度啦 OK， 就算幾支持藝術都係咪？你驚啲家長認得？喂，做咩我哋學校會有啲咁嘅形象嘅咩？會欺凌嘅咩？個藝術嚟㗎，唔係咁你知道好難㗎啦。教會又係好難啦，所以佢而家呢個真係好難啦成件事，係咪？我咁樣幫你答好唔好啲？好啊，因為我本身都係想講雖然呢個係基督教電影啦，但係我覺得係命嚟嘅。即係我寫呢個劇本，我冇諗住一定會拍到，我諗住係交功課。點知又會有人賞識，然後跟住總會拍電影又俾資金，咁我覺得即係話係佢揀我，唔係我揀佢。係。同埋嗰陣透過總會，其實我哋認識咗莊文強導演，佢嗰陣俾我哋一個鼓勵，我覺得好重要，就係因為佢同我哋傾完之後有話，其實呢一個題材或者講宗教啊、寬恕呢啲，其實遠超咗我哋個年齡可以掌握到嘅成熟度。但係佢話即係唔緊要，叫我哋要努力去做，因為佢覺得我哋拍呢個戲一個可貴嘅地方係我哋呢一個年齡點睇呢樣嘢。即係我哋一定係講唔到嗰個深度，或者即係唔夠㗎啦，一定。但係我哋呢一個年而家拍其實係好可貴，因為反映咗我哋點睇呢一樣嘢。咁所以嗰陣我哋就覺得即係反正都已經我哋已經被選中咗啦，即係有一個咁嘅機會，咁一定要繼續做。咁啊 under 總會嘅 umbrella 梗係好事啦，即係因為總會拍電影呢個朵，坦白講，咁於是好多前輩都會幫手啊，俾意見啊，各樣嘢。咁所以都多謝總會啦，我哋多謝總會啦香港電影工作者總會，大家喺未來繼續支持。好呢位先好。嚟。你好，我想問兩條問題嘅。第一其實呢套戲嗰個深度咧，即係對於我哋啲非教徒嚟講咧，其實係拍案叫絕嘅。但係我 so far 我見到網上即係啲教徒嘅評論其實係有啲兩極。其中一個爭議點就係在於安排阿樂孭十字架，無論係戲入面又好，又或者係可能之前4月阿 George 佢孭住個十字架，赤佢周圍行嗰粒度，其實係即係我見啲教徒討論係有啲爭議性嘅。咁所以我就想問Antonio， 即係擺呢一場落去有咩考量？第二條就係話，即係我因為頭先林善話，一去到即係嗰個領洗嗰場戲之後，其實可以完㗎咯，即係究竟之後個結局應該點樣排咧？咁而家套戲就安排咗一個比較subtle嘅結局，但係我又想知道即係其實原本Antonio 有冇諗過邊一啲嘅結局到最後係 ban 咗或者被 ban 嘅咧？都多㗎。都好多啊！都好多個版嘅，都係多謝你嘅問題。我想答咗第二條先。係。第二條咧，其實我自己一個想像結果幾中意嘅，係本身係一個冤冤相報何時了嘅結局嚟嘅，就係當牧師咧想即係我簡單講啦，因為我費事劇透太多。即係當牧師即係想對阿樂做嗰件事之後咧，阿樂咧係嬲到咧，佢會翻到教堂，然後燒咗成個教堂去嘅。咁我曾經有咁嘅。係啊，冇錯，咁咪香港觀眾第一件事諗成本，多謝你幫我哋諗，係啊，好貴。咁基本上我寫完嗰個自己好興奮啦，跟住我俾阿 Jackie Lin 睇啦，Jackie Lin 就監製寫得好好啊，幫我哋 delete 咗佢啦，唔好諗啦。咁呢個係其中一個版本咯。咁啱啱你話咩十字架嗰場咧，其實咧係即係我翻咗教會好多年，我本人咧係有翻過一間教會係有呢個活動嘅。係真係佢會叫啲信徒孭十字架，然後就會扮啲兵丁咧去，即係會有少少辱罵你啊，跟住就俾你想像行苦路嗰樣嘢。咁如果你好 default，你好相信呢件事咧，其實係一個幾好嘅叫做宗教體驗啦。咁如果你唔相信咧，你就會覺得哇係咪傻啊咁樣。咁我諗係呢種嘅矛盾咧，對我嚟講好深刻。所以我到寫嘅時候咧，我就係想將呢種觀眾嘅觀感就係究竟佢係想害佢定係想幫佢嘅感覺擺落去，咁我就諗到咩十字架上山。Thank you。第一題答咗未㗎？答啱係啦。答晒啦。OK，好有咩啊？呢題係。三位導演好啊，咁好
好欣賞兩位年輕人啦，特別咁我係想就住個劇本嗰個原先啊，即係雖然話改咗好多稿啦，但係我諗過好多 focus 會去咗兩個中年人嗰個掙扎人性信仰，但係從你哋嘅年紀啦，同埋即係都睇到你哋嘅信仰嘅 background 啦，其實我睇嘅時候，我見到晴晴嗰個角色，你估佢唔到，即係父母嘅角度，以 Auntie 呢啲年紀嚇，估佢唔到嗰樣嘢啦。然後其實喺呢個年紀嘅兩個人中間發生嘅事情，叫做係成個故仔後邊嘅一個 twist 嚟嘅。你哋係乜嘢 perspective？正正就係即係頭先提到有導演提你哋就你哋嘅角度去睇呢個人性與信仰嘅掙扎啊咁樣。咁我從我嘅角度啦，聽得出我都係即係喺教會嘅人啦。都答翻頭先嗰位先生，即係其實教外教內咧都可以有唔止兩極，好多 spectrum 嘅睇法嘅，冇理啦嗰啲嚇。你寫咗就係你嘅神學咯嚇，你拍得出嚟就係你嘅神學咯，OK 㗎嚇，就係無論係你嘅你同上帝嘅關係點樣都好，就係你嘅神學。你未信都有你嘅神學㗎，即係都有你嘅 value，你嘅 philosophy 㗎嘛嚇，拍咗就係你㗎 OK 㗎嚇。咁第係啊，俾啲掌聲佢哋三位 actually 係啊，咁我幕後仲有好多人嘅，我相信。係啊，好 respect 嘅。好想聽翻你哋由寫啦，特別即係最早期啊，作為一個可能嗰陣時夠唔夠20歲啊開始寫嘅時候。21、22。係咯，即係哇好 impress 啊！即係寫，我識得啲人都會寫到呢啲嘢嘅，但係都會諗到呢啲嘢嘅。但係即係我都係好 impress，即係你點樣諗到咁深層次？我相信係你好細個已經喺度 observe 啊嗰啲嚇。你而家拍咗出嚟啦。擺咗出嚟啦，仲有咁多人嘅聲音喎，唔同年紀嘅人嘅聲音喎。你有冇聽到啲後生啲嘅人嘅睇法，同你哋嘅角度都睇到嗰個層次嚇？咁我好想聽到多少少，因為一路啲訪問我睇唔到、聽唔到。多謝你嘅欣賞啦，我點解寫到咧？我都唔知啊！我而家睇翻咧，似發咗場夢啊！即係如果而家當呢套戲唔存在嘅，而家呢一刻叫我Anton 你寫個劇本啦咁樣，我可能我都唔知點解會諗到咁樣嘅題材。咁我諗係真係佢個題材揾我嘅係。咁我諗當時係即係我之前訪問都講過，即係留意到個新聞啦，即係有個牧師個仔俾人炸死咗，然後佢話我想原諒嗰個人。我諗即係可能我其他時間睇咧未必咁有感觸，但係我嗰段時間睇就特別好想講呢個故事。呢個牧師點解個愛可以偉大到咁樣？咁我自己講自己少少背景，我自細就好中意寫嘢嘅。咁我係嗰啲1年班咧已經會寫成篇長文俾老師啊，跟住我又會寫啲小説傳俾同學睇啊。咁我諗好 enjoy 寫嘢。如果唔係做編劇咧，我諗我大個係想做作家嘅，即係出書啊咁樣。咁所以我一直亦都冇停止寫嘢同諗嘢咯。咁我諗係啦，其實你中意做嗰樣嘢，你自然就會好想做到，就係咁樣。多謝你。好。係。我諗同埋Anton兩樣嘢，我覺得都好 impress，即係唔係我講嘅讚下佢啊嘛，即係佢係真係好個閱讀量好高啊！即係因為嗰陣我都讀編劇，我自己就多啲睇戲嘅，即係我睇書睇得唔夠，但我同佢合作發現佢好似無時無刻，即係總之唔係傾緊嘢，佢就會開始睇書，有時搭車或者喺度等緊人都會睇書。咁我覺得呢個好幫到佢嗰個創作或者寫作嗰個 practice。你自己咧，你個角度去睇翻，即係我自己個角度咧，我有到少少遺憾啦，因為而家都有啲人講話晴晴個角色好似可以講多啲喎，跟住因為我其實嗰陣同佢傾咧，因為我爸爸係牧師，跟住我係叫做都係牧師嘅，即係信二代或者牧二代啦。咁我其實嗰陣睇，因為好多時候都係我同佢喺度傾，我同佢睇晴晴個角色，其實有啲佢嗰啲反叛或者嗰種對個信仰嘅唔認同，其實我睇好快就明咗。又或者覺得其實唔使解釋咁多，好似因為佢係牧師個女嘅呢個身份，可能本身已經反映咗一啲嘢。
咁因為嗰陣未真係要面對觀眾啦，咁可能因為我自己可能由細翻教會翻到大，會有個印象就係大家會覺得啊牧師個仔或者牧師嘅女會有啲反叛或者唔中意個宗教，其實明嘅，即係一定係咁噶啦。咁我自己個經驗又有一啲係咁啦。咁我會覺得係咯，其實呢個唔使解釋咁多。但係出到嚟發現原來有啲觀眾會問，點解個女會咁反叛嘅？點解個女應該好乖嘅喎？牧師個女嚟嘅喎？點解佢會咁樣做咧？跟住原來呢啲地方可能需要去解釋多啲，或者可能要同人即係未必個人會本身就知呢樣嘢。咁呢啲地方我諗之後可能可以再諗下點樣平衡咯。即係但係因為呢個創作或者呢個故事個題材都同我哋即係比較個人化啦，即係有一啲信仰嘅經驗啊、教會經驗，我哋可能從咗自己嘅角度出發。咁但係我覺得呢一種個人化亦都好重要嘅，即係因為呢樣嘢係嚟自我哋先至真係寫到，或者可以有個毅力可以即係用咗咁多年時間去搞。唔使理嘅嗰啲都好老實。你晴晴又寫多咗之後，啲人就話點解 George 唔寫多啲？跟住之後就話秋生其實可以再多啲。你套戲4個鐘太聽你咁長㗎。咁可以續集咯。哇！續集好難寫㗎。首先感謝你兩位嘅堅持，令到呢個故事可以面世，多啲人可以入到戲院睇戲嘅。多謝新啲老師幫我哋。咁呢個問題好老土，好老土同埋好籠統，但係我睇咗幾個訪問都未睇到下個故仔想拍咩？哇！同埋如果未有下個故仔嘅話，假設而家現場或者睇緊訪問嘅人，會係一啲好似你哋咁一啲新進嘅編劇或者新進嘅製作人、幕後人，你會點樣建議佢哋去揾一啲新嘅故仔，而令到香港人係好似而家咁樣？我一聽到故仔我就唔諗啦，就算冇秋生、冇阿 George、冇 Sheena 都會入場。你哋點樣去建議佢揾一啲故仔，令到香港人入場睇戲咧？好深啊！呢題古天樂都答唔到，古天樂先生都未必答到。點啊？點答啊？未來拍咩啊？如果竟然有機會，其實我都寫緊幾個劇本喺手，咁我係幾不過係講第二個人啦，我幾感恩咧，我之後咧遇到阿簡君進導演嘅，因為佢之後俾咗，即係其實佢未睇到戲之前咧，即係已經覺得你年青人寫到咁嘅劇本，咁啊俾啲機會，咁啊就邀請咗我去寫 IT92，跟住係咯，跟住嚟緊又有唔同嘅劇啊咁樣，咁所以我嚟緊都有唔同嘅劇本做緊咯，咁有寫啲喜劇多，因為阿新你講得啱啊，對住呢個成年咧個人都係啊，都即係憂憂愁愁咁樣。原本個人再高啲嘅佢哋，好情緒低落就搞到咁嘅。係啦。我要多謝你啊！咁 IT92又拍咗3場。係咩？係啊！你好。我未真係落手寫劇本，但係我有一啲唔同嘅題材都想去諗多啲啦。咁我諗而家未太清晰，費事講啦。咁但係我會即係想暫時排低宗教呢個題材或者元素，因為我其實由短片階段都拍咗2次啦，跟住長片第一套又拍。咁開始有啲人覺得喂，你又拍呢啲又啲教會貼門口有你張相，你入唔到嘅，全香港啲教會好似。同埋覺得你拍真都係即係拍牧師，因為我短片就係有牧師嘅角色啦。咁我會之後會可能有個意識就係即係我盡量有啲新嘗試。寶蓮寺啊咁，即係挑戰其他宗教啊咁。連廟都入唔到。唔知係廟都得罪埋，係啦。再諗啦，咩類型啊？如果係咩類型啊？諗清楚啲先。唔好你答係啦咁。好，仲有冇係俾咩意見？點樣揾新題材？做咩我俾年輕人？即係我年輕人啊！而家你新題材其實係嗱，我成日都係咁樣講嘅。電影100幾年㗎啦，要拍嘅古仔拍晒㗎啦，其實。咁而家鬥緊嘅係怎樣去用新方法去講舊故事，即係講古。而家係鬥緊講古仔的方法，而唔係話我要揾個從來未有人拍過嘅乜咁樣係。其實太難啦嗰件事咁譬如咩叫譬如好老實，即係《飯戲攻心》都係三角戀啫嘛，咪咯，拍過1萬次啦。咁但係要度一啲唔同嘅方法去講呢個三角戀啦，即係唔好避嗱。調翻轉我教書咁講，唔好避老土嘢。你調翻轉頭點樣將老土嘢拍到唔老土就型啦？即係杜琪峯咪係咯，佢套都係都係嗰陣除㗎，有嗰陣除㗎，但每一套又有唔同喎，又好睇喎。
咁咪大師咯，唔使一次，我今次一定要炸火星先得，因為上次炸過地球，你好難再所謂新嘢嘅。你喺呢個世界入邊揾翻一啲新嘅講古仔方法，我諗已經係一個幾好嘅方向咯。係 ，OK 呢個先。你辛苦晒，你拎住個相拎咗好耐喎。唔該。我有好幾個問題想問嘅。但係佢2點要我盡快，係。咁第一個咧就係我想問翻秋生嗰個角色咧，其實喺故事後期對於 George 咧，除咗仇恨之外，其實佢會唔會都有種心理不平衡咧？因為我都留意到佢有一幕咧，就係特登回顧翻，其實佢當時對於佢個女都抱持住一種唔係太支持嘅心態或者語氣咁樣去講説話啦。其實都有機會佢本人都係壓死佢個女最後一根稻草，所以然後我就諗翻去到佢見住阿 George 可以放低晒自己以前做過嘅嘢嘅錯，然後再去鼓勵翻人，其實佢係咪喺呢一部分都有啲咁嘅心態不平衡，所以先最後會喺教堂嗰度做件咁嘅事咧？跟住第二個答案係嘅，你咁樣諗係可以嘅。OK，多謝你。係，跟住第二個問題就係我有留意翻，即係去到結局嗰陣咧，佢哋秋生應該係做咗 Uber 之機之類嘅角色啦，跟住佢都可以喺巧合嘅情況下見翻阿 George， 而佢當初去即係帶阿 George 翻教會嗰陣，其實都係巧合下喺天橋底見到咁樣啦。我就諗緊，其實係咪呢個都係個世界觀嘅建構之一咧？即係都係講翻話。其實係有種神嘅旨意喺度嘅，就算無形之中而個結局就係體現翻呢樣嘢。我想問係咪咁樣咧？多謝你問得好好喎呢個。仲有，你問得好好，因為呢個都係我同新意傾劇本嘅時候咧，最初我哋都會有掙扎嘅位嘅，因為你哋成日講話編劇最罩忌就係巧合嘛，即係成日都咁啱得咁巧，但係咧唯獨是咧呢個古仔咧有權可疑。因為咧喺基督信仰裏邊咧冇嘢巧合嘅，但係所有嘢都係神嘅旨意嚟嘅。咁只要牧師係咁樣諗嘅話咧，咁佢嘅巧合相遇咧就係神嘅旨意。咁佢就諗點解我會巧合見到佢咧？一定係神想我原諒佢，神想我帶佢返教會。咁佢就係咁樣編輯到就去到最後變成咁樣。咁所以唯獨呢個故事係可以咁樣巧合咯，我哋覺得。最後一個問題就係我想問其實個故事前半段咧，我覺得都係個節奏比較偏慢啦，同埋冇咩特別大爆發位嘅。但係唯獨是去到由上山孭十字架嗰下開始咧，跟住再講到可能阿 George 話要想去原諒佢個女，其實係一個接一個咁樣去好似跳出關卡，跟住不斷有啲新嘅嘢出現。我就想問翻本身係咪你都中意呢種即係不斷有啲新嘢啊，然後有少少瘋狂嘅諗法嘅故事劇本，所以先寫得出嚟咁樣？唔該。即係問我係咪癲癲地啊？唔係呢個意思。瘋狂你自己接嘅啦。咁啊，我諗我諗前邊嘅等待，我希望觀眾係覺得值得嘅，即係唔會瞓着覺。希望。因為我覺得要前邊大家都唔知發生咩事，就係覺得呢兩個人做乜怪怪地啊？咁我又唔穿橋，唔話你知咩事咁樣。咁去到後邊，原來阿蘇華出現講晒，即係你係咪傻㗎？你係咪黐線㗎？咁我希望呢個爆發點係大家會 surprise 到，咁足以令到前邊嘅等待係值得咯。咁後邊就係我中意嘅嘢啦，就係一人照咁。好多謝大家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多謝大家，多謝你哋嘅支持，多謝。想影張相係嘛？咁樣影係嘛？OK，多謝大家支持啊！我哋陪我哋影張相好嘛？多謝。佢哋落嚟。我哋做細嘅，梗係對啲觀眾朋友好尊重㗎，我哋。但係呢度又吉咗兩個位唔靚喎。咁我哋叫阿新啲企啊！我坐啦。